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夏天咧就快到噶啦，所以今集咧我哋就預先煲定一款能夠消暑解毒、降血糖、抗癌，仲要係強健骨骼，飲完仲會醒目啲嘅苦瓜魚仔湯，等大家更加健康又醒目啲咁噶。咁如果試過食譜，認為真係意想不到咁甘甜好飲、消暑簡單又健康嘅話咧，記得俾我 like 分享埋俾朋友，咁就唔會獨食難肥啦。仲有記住啊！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好啦，我哋又嚟到街市啦。咁要煲今集呢一款湯呢，當然第一時間呢，我哋就要買翻隻靚嘅大釘。咁買大釘嘅時候呢，最緊要呢就係揀翻啲大隻啦、厚肉啦，同埋聚手嘅就可以啦。因為呢，越係聚手，先至係多水多汁啊嘛。咁一陣呢，翻到去都會同大家講解下食苦瓜究竟有啲乜嘢好處嘅。好，唔該。買完苦瓜，跟手呢，我哋就要買翻件大件些少嘅排骨，因為今次呢一款湯呢，如果落啲排骨啊、肉呢啲嘢唔夠嘅話呢，啖湯唔夠甜，咁啲苦瓜呢個苦味就會出啲噶啦，所以我哋買翻件大件啲嘅排骨啦。咁啊好抵喎！好，唔該，唔該。57蚊，大件嘅排骨都買埋之後呢，最後我哋就一齊去買埋今集嘅靈魂啦。佢就係公魚仔啊！咁買公魚仔嘅時候呢，其實都有一啲非常之重要嘅學問。買得唔好呢，煲出嚟嘅味道差好遠㗎。咁一陣呢，我哋翻到去都會同大家講解多些少點樣去選購啦，點樣去運用公魚仔啦，同埋公魚仔有啲咩益處咁嘅。咁一陣再講咯。唔該，唔該，呢隻想要呢隻係咪公魚仔啊？公魚仔係啊，係啊，要4兩咯，要一手得㗎。 30蚊好冇？30蚊都好啊，好啊。哇，30蚊都好多咯咁樣。多㗎。係咯，真係好多。30蚊。好，唔該。謝。唔該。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咁今集呢款湯呢，就非常之咁簡單啦。其實眼見你已經手頭呢3款嘅材料做膽，加多2款嘅調味啊，咁樣其實呢已經係齊咗噶啦。咁效果嚟講呢，係非常之咁啱呢個夏天啦，同埋我呢一啲咁嘅老人家啊、長老嗰啲，因為呢，我哋有呢一隻啊，呢隻係咩啊？公魚仔。公魚仔個效果咧，我哋一陣先再講。由於今次嗰個肉咧比較特別，所以有啲時候咧，唔飛咁多片咧都有啲好處嘅。嗱，今次我哋嘅買翻嚟嗰個豬湯骨咧，就係斬出嚟比較大件啊！嗱，揸上手咁大件嘅骨，係啦。咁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啲咩嘢咧？梗係揾翻啲鹽啊，散乾淨咗佢先啦。嗱，嚿都咁有份量，但係咧嗱。我哋嚿苦瓜煮煲湯嘅時間咧就好短嘅咋，咁啊所以啲火力啊啲次序咧就會有啲唔同咯，所以每一款湯咧都有佢嘅分別之處噶。咁我哋面對住呢啲咁大件嘅豬排骨，第一件事咧我就會選擇咧用咗一啲嘅凍水嚟去出水先，係啦，咁啊因為佢啲骨頭咧比較粗大。咁啊，如果我哋凍水出水咧，就會比較係乾淨啲啦。咁大家都知道，有啲時候用熱水出水嘅啫，咁我哋用凍水出水啦。咁喺啲豬骨一邊出水咧，一邊我哋就處理埋呢一隻大釘啦。咁大釘咧喺夏天嚟講就非常之咁重要。有啲乜嘢咁重要咧？因為佢個效果咧就能夠係消暑啦、解毒啦，仲能夠係降血脂啊、血糖咁樣樣。同埋最緊要咧，佢有一個叫抗癌嘅效果，係有幾種嘅抗癌。分別咧係可以要嚟殺死某一啲嘅癌細胞啦，同埋係阻止啲癌細胞咧係繼續去揮發去惹到周圍都係嘅。所以咧，我哋得閒咧食下苦瓜咧就相當之咁有益。咁我哋咧切開咗啲大釘嘅時候咧，就記得盡可能啦刮得乾淨啲嗰啲皮囊，因為呢啲皮囊咧就有陣車味啦、澀澀地嗰啲味道嘅，所以盡可能刮清啲皮囊先嘅。
咁清咗出嚟呢啲皮囊咧，記得留翻起佢，留翻去呢個廚餘啊，咁就會更加之環保噶啦。咁去咗皮囊嘅苦瓜，大家就會見到佢咧，都算係相當之咁厚肉噶啦。所以我哋買親呢啲大釘嘅時候咧，最好就買啲大個啲，因為越大個咧，嗰啲肉咧先至會夠厚身，夠厚身咧先至煲出嚟咧會更加之耐火，唔會煲到爛晒咁啊。嗱，咁我哋咧是但咁啊，斜斜地切又好，乜都好啦。最緊要咧就唔好切得太過細嚿就 OK 啊。咁我是但切嘅啫，係啦。都好大嚿㗎，咁煲出嚟咧就會容易啲揾到啦，又唔會話煲到爛晒咁啊。咁順手咧，我哋咧就要切多幾片薑啦。咁啊，有幾片薑咧，和一和佢啲涼性咧都相當之咁理想嘅。咁啊，3-4片就 OK 啦。切好晒苦瓜，咁樣咧呢啲豬肉就啱啱好可以飛晒水㗎啦。咁我哋就一如既往啦，隔翻起佢之後咧，如果有暖水就更加之好，因為咧用暖水咧就可以沖走埋佢僅餘嘅一啲油分啊咁煲出嚟咧就會更加之香噶啦。骨頭出完水，跟住咧我哋又處理咗呢啲苦瓜先，因為咧苦瓜咧其實唔係咁多人中意食佢陣青味啊、苦味啊，唔係人都頂得順嘅。雖然咧，即係成人嚟講就好些少啦，但係如果你細路仔咧，一般嚟講都真係麻麻地苦瓜。特別係呢啲青色嘅苦瓜，你用白苦瓜咧，會出嚟個效果咧冇咁苦嘅。但係如果我哋想佢青苦瓜減低一啲嘅苦味咧，我哋就輕輕攞少少鹽落去，咁啊撈一撈佢啦，輕輕叫佢揦一揦啲青味啊、苦味出嚟。咁啊唔好話揦得咁耐喎，咁啊起碼咧都5分鐘至到10分鐘度先。咁我哋撈完呢啲苦瓜咧就擺埋一邊，我哋就開始煲咗啲豬排骨先。我哋煲親呢啲湯咧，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爭取時間啦。係啊，特別係今次呢一款，因為啲骨頭咧比較大件啊嘛，同埋咧我哋平時好多時候咧都唔夠時間去煲湯啊，所以我哋把握時間啦。咁啊水量嚟講咧3000到3500啦，喺粒的嘅下邊啊，係啊，即係平時我哋煲開嗰個份量啦。咁而我呢個煲係幾多升煲咧？呢個係5公升嘅煲嚟嘅，因為好多網友都問啊。嗱，咁啊落完啲豬湯骨落去咧，順手我哋咪揼埋啲薑落去，咁啊由得佢開翻一個大火煲住先啦。落完豬骨翻過嚟，短短嘅2-3分鐘咧，我哋望下呢嚿苦瓜，咁啊順便又撈一撈佢啦，等啲鹽更加之均勻。咁呢個時候咧，你已經會見到一啲青青地嘅嘢出咗嚟噶啦，就係嗰啲澀澀地啊，嗰陣臭青味啊嗰啲嘢咯。咁我哋又撈一撈佢，又繼續擺埋一邊先。咁啊即刻嚟介紹下呢2款嘢啊！嗱，呢隻係咩嚟咧？呢隻咧就叫公魚仔啦。咁其實一般嚟講有咩好處咧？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個含鈣量係比一般魚高啊，所以佢個效果咧就係對啲牙齒啦、骨骼咧就更加之係好啦。呢啲就比較多人認識啲。咁同埋一樣嘢咧，佢有一種叫做 DHA 嘅嘢咧，係以為做咩咧？就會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飲完佢煲出嚟嘅嘢咧，就會醒啲啦，因為佢會提升我哋嘅應變能力啦，同埋一啲嘅生理機能。所以得閒咧，特別係我哋啲上咗年紀啊，30零40歲開始年紀老埋啦，又想醒啲啦，咁啊記得買嚟試下。咁選購嘅時候咧，最緊要咧，其實你唔好睇落去真係鹹魚，又覺得佢有啲銀鱗魚咧，會有啲腥腥地。其實你靚嘅呢啲公魚仔咧，你係開咗袋大概係半尺啊，開咗袋聞一聞佢咧，你都會聞到佢有陣鹹香味，就一啲都唔係啲腥味嚟嘅。咁如果你真係嗱，我哋出邊做咧有啲叫日式嘅高湯咧，想做得更加之係清澈啊，唔會有丁咁多嘅苦味，我哋會點做咧？我哋出邊咧啲高級啲，去到100零200蚊碗湯嗰啲腸咧，我哋就會剪咗個頭啦，個頭唔要。咁另外咧個肚咧就會有啲血合咧，我哋都會剪埋佢，洗乾淨晒啲水咧就入湯包咁樣咯。即係一條魚剪埋得翻1/4左右啦，所以就會價錢貴啲。咁如果我哋家常點做咧，我哋就咁買咗翻嚟，輕輕沖一沖水，已經係可以直接咧就放翻落去煲湯度啦。咁啊，逢係呢啲咁嘅鹹嘢咧，即係醃製啊、風乾過嘅
材料啦。咁我強烈建議大家咧點樣都沖一沖水先用啦，咁樣會安全好多啊！講完呢兜公魚仔咧，跟住我哋就講下呢一兜啦。呢一兜咧比平時一般嘅豆豉有些少嘅分別，因為我呢一款咧係比較特別嘅咩蒜蓉豆豉辣椒嘅麵豉粒粒咁樣咯。咁啊，記得買翻啲靚啲嘅豆豉啦。點先為之靚咧？一開袋香身啲嘅，原粒唔會話碎晒，好似啲磨豉醬咁樣嘅，咪靚咯。同埋最緊要夠香啦。咁我咧就唔會攞走呢兩支乾辣椒噶啦。咁我淨係會落翻大概係2個飯羹到嘅豆豉。咁啊，大家都知道逢係苦瓜最夾嘅一定係豆豉。咁如果你想飲得更加之香嘅，不妨攞去爆一爆佢。係啊，咁佢個豆豉味道就會更加之出。咁但係由於我哋呢啲唔想咁油膩啦，方便啦，我哋就咁咧沖一沖水。係啊，最緊要就係咁。都係逢係呢啲醃製品咧，就沖一沖就穩陣啲。但係一樣嘢，千祈咧就唔好壓到佢爛晒，變咗磨豉醬啦。同埋咧就唔好揾水去浸佢，因為只要你浸得耐咧，佢嘅黃豆嘅香味咧就會流失噶啦。所以呢個就係佢嘅味道嘅重點啦。之後我哋睇翻啲苦瓜啦。又同大家講解完呢啲公魚仔同埋呢啲豆豉嘅好處之後咧，咁啊又過咗幾分鐘啦。咁呢個時候啲青水咧就會更加之多啦。咁啊時間 OK 嘅啦。因為你如果醃得佢太耐咧，擔心嘅係咩咧？擔心佢入咗啲鹹味落去啊嘛。咁我哋唔需要話太過鹹嘅，係啊，同埋飲得太多鹹嘢咧，都對個身體唔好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沖走晒佢啲青味先啦。嗱，咁啊個接受能力咧就會強好多噶啦，係啊，咁啊大人細路咧都會容易接受。嗱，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抌晒落去煲噶啦。爭取咗15分鐘左右啦，煲呢嚿咁嘅排骨。嗱，呢15分鐘嘅分別啊，即刻差幾遠？起咗個湯頭先啦，係啊，咁啊記得用翻中大火嚟滾㗎，呢15分鐘。跟手即刻咧就落埋呢啲苦瓜啦、公魚仔啦，全部都同一時間放落去得㗎啦。咁啊苦瓜咧唔使話滾得太耐嘅，係啊。咁如果你想食得比較硬淨啲嘅咧，你就可以硬些少先落。嗱，咁我哋先煲60分鐘。咁如果你想啲苦瓜硬淨啲咧嘅話咧，咁啊臨尾多30分鐘啦，即係煲咗30分鐘啲排骨啦。之後先煲埋嗰30分鐘，加埋啲苦瓜落去。咁我哋到15分鐘落嚟咧，就會再去調一調味。而今次我哋想去更加之好飲啊，因為啲苦瓜問題咧，所以今次嘅調味咧會有些少分別㗎。一陣見啦。好快就嚟到最後嘅15分鐘啦！呢個時候我哋調味嘅時候呢次比較特別啲。嗱，我哋例牌咧都俾翻些少鹽佢先。嗱，大概係半個茶匙啦。你見佢紅紅地色嗰啲咧，因為我用呢隻係嗰隻馬爾卑斯山嗰隻鹽啊，所以有少少粉紅。嗱，跟住咧呢次啲款湯咧，我哋想佢更加之容易接受咧。因為佢個苦味重嗰啲嘅，逢係苦瓜都係咁啊。咁我哋會落多些少糖。糖方面咧。我呢一隻咧啡啡地色呢隻係黃糖啦、啡糖啦咁，我就會落2個茶匙落去嘅，咁樣咧會大家會中意飲啲嘅。咁如果冇呢個啡糖嘅話咧，你咪落翻啲冰糖啊、普通嘅糖都 OK。但係呢個啡糖有咩好處咧？增強一啲嘅解毒嘅效果啊嘛。咁如果你話係嗰啲冰糖嘅話，做出嚟嘅效果咧就會甜潤啲咁啦。嗱，所以你有咩糖咪俾咩，你自己中意啦。嗱，最後呢個好緊要啊。其實我哋教開一啲嘅高湯咧、清湯咧，好多時候都會落呢啲白酒啦，我哋叫白酒。咁啊，又或者叫做米酒啦，咁啊更加之咁香醇啦、正氣啦咁。咁啊，呢度大概係1個湯匙到2個湯匙咁煲出嚟嘅效果咧，會更加之香啦，同埋會純一啲嘅。我哋15分鐘後就收成咯喎。好啦，啱啱好60分鐘，即刻咧就已經有湯飲啦。我哋一齊嚟望一望先。嗱，其實個湯色嚟講咧，偏向深色些少嘅。咁其實好多網友咧都會試過呢個苦瓜煲黃豆啊，又係最佳拍檔啦。咁啊，其實咧同我呢一個苦瓜煲豆豉咧係同一樣嘢啊，不過係有啲黃豆經過咗醃製咁啊。嗱，我哋即刻望下啲顏色啊，帶少少黃色咁樣樣。咁而家咧，其實你會聞到咧有啲好香嘅酒香嘅味道啦。
咁味道嚟講咧，你又可以放心啊，一定唔會話好苦啦。咁啊少少苦係實屬正常咯。嗱，都非常之咁香㗎。咁我哋今集呢一款消暑解毒、降脂降糖，仲要補鈣嘅苦瓜公魚仔湯咧，就大功告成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喺呢個夏天都可以清下熱啊、解下毒啊、抗下癌咁啦。咁如果中意今集呢款湯水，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咁幾時咧，我哋都可以消暑同解毒啦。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下條片再見，拜拜。究竟呢碗湯會唔會好苦呢？即刻嚟試翻啖先啦！真係都有丁咁多苦，但係呢個甘味會濃啲，同埋呢我哋落咗啲公魚仔，真係好鮮喎。咁當然你要買啲公魚仔靚先啦。咁啊真係幾好飲㗎，希望大家中意。拜拜。